山中心城啊，呢個屋苑咧門口咧就係我哋嘅登園路啦。無論你去到順昌啦、1+1啦、大潤發啦，揸車都係5分鐘嘅時間啦。30分鐘咧就可以去到我哋嘅港珠澳大橋山姆會員店啦。咁門口呢邊咧就1.2萬平方嘅呢個商業風情街啦。咁我哋依家事不宜遲，去到實體去睇睇。嚟到我哋呢個內苑呢邊啦，咁今日要介紹嘅呢度呢，就係我哋31棟嘅呢個收官之作啦。點解要介紹呢度呢？係因為佢望住我哋嘅高爾夫球景嘅呢啲靚嘅景觀啦。咁樓下呢就係我哋2萬平方嘅呢個商業風情街啦。落樓呢可以飲嘢啊、食飯啦，都好方便嘅。咁佢嘅31棟，佢嘅實用率都係非常之高啊！期待大家，我嚟到現場去同大家介紹下先。OK 啦，我依家咧就上到實體樓呢邊啦。咁呢度陽台咧可以望到呢個別墅景噶啦。咁佢嘅主陽台咧可以望到高爾夫球景噶喎。咁而家咧上到嚟我哋呢個生活陽台呢邊啦。咁我右手邊咧係望住呢個三鄉嘅名座假日酒店啦。正前方咧就係我哋嘅三鄉廣州附屬醫院啦。咁我左手邊咧咁就係登園路啦。咁連接咗年底就可以開通噶喎。咁去到我哋嘅三鄉咧，5分鐘揸車時間啦。咁咁左手邊咧就係我哋呢個三鄉嘅中山高爾夫球場啦。咁樓下咧就係我哋呢個登園路啦。樓下咧仲有我哋嘅呢個8字頭，仲係現樓單位啦。咁我哋依家睇下，戶型咧就係113個平方，咁佢可以做到一個南北對流喎。咁我哋主陽台呢邊咧就係朝南嘅單位啦。咁嚟到我哋呢個廚房啦，咁廚房呢邊咧，咁佢就打通咗啦。咁佢呢個廚房係非常之大嘅，仲可以擺翻呢個雙開門嘅雪櫃啦。嚟到我哋呢個朝南嘅單位啦，再望下呢個景觀啦。咁佢望住我哋呢個高爾夫球景嘅，嚟到我哋呢個。佢嘅每間房嘅採光都係朝南嘅，望景都係好靚噶啦。每間房嘅佢嘅實用面積都係做得非常 OK 嘅，3房2廳2衛啦。咁呢個就係我哋主人房啦。如果有興趣嘅朋友，下方留言俾我，帶你嚟實地望一望。